後就係我哋3000尺一個豪宅大平層單位啦，用香港500尺嘅單位價錢就可以拎低呢套單位。落樓下步行2分鐘就係我哋嘅口岸啦。我哋呢個位置呢係背靠我哋嘅香港粉嶺4.5米嘅層高，而且係70年嘅產權。開發商仲送埋我哋嘅70萬嘅一個豪華裝修俾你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啦，問水問電，仲通埋天然氣添。我哋嚟沉正式咁去觀賞下我哋嘅5個房間同埋5個衛生間啦。4.5米嘅層高，如果5間房仲唔夠用嘅話，我哋可以間多一層，係啦，做個中空挑高。樓上呢係做咗個冰室俾到你嘅。落樓下步行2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一個2大肉菜市場，同埋有個海鮮批發市場。步行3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海濱站道啦，600米就到我哋嘅地鐵口。睇完呢套3000尺嘅豪宅大平層單位，係香港500尺嘅單位價錢就可以拎低呢套啦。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有咩問題，隨時諮詢翻我啦。我哋係會有團隊專人去為你服務，專車接送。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